各位朋友，今日同大家即系讲一讲香港嗰个教育问题。咁最近咧 ，Hong Kong U 咧，佢哋做咗一个 research， 幼儿园嘅团队咧做咗 research， 就话喺8间大学1200名嘅学生里边咧，发现70%、700几名受访者咧有轻度至到即系重度嘅抑郁症状。9% 咧有中度嘅至到嚴重嘅抑鬱症狀，咁啊50%學生咧就有輕度至到重度嘅焦慮症狀，即係嗰啲 anxiety 啊，嗰啲嘅 stress level 好高啊，或者係嗰啲即係甚至會有啲 panic attack 啊嚇。咁啊5.8% 咧有嚴重嘅焦慮症，至於學業困難程度啊。咁當然就唔使計啦。咁大家要明白咧，呢啲大學生咧已經係成功考試，佢哋已經係比一般嘅學生咧有某個程度嘅自信心。咁如果呢啲我哋叫做未來嘅學生精英有成70%咧有佢呢種咁嘅焦慮嘅話咧，其實個社會咧個損失咧係非常之大嘅。咁而中國人咧對於情緒病咧，大部分都係採取一種即係逃避嘅態度。咁逃避就最簡單啦。如果你有某啲程度嘅由焦慮啊、緊張啊，到到一啲嘅抑鬱啊、輕度、中度、重度，甚至沒有自殺傾向嘅，都係一個説話嘅啫。佢就話：喂，冇諗啊，去下旅行啦，積極啲啊，開心啲啊咁。其實一般人咧，我哋唔係好明白焦慮、抑鬱，佢係一種病嚟噶，同個心情咧冇乜關係。即係等於咧，我哋傷風咧，你又相信食藥嘅喎，但係焦慮咧或者係抑鬱咧，你覺得你自己亂咁諗嘢啫喎，佢唔覺得，佢唔知道咧情緒病、抑鬱，基本上咧。你從開始即係話個有壓力開始咧，引起嗰個叫做生理個改變，譬如話好似你嘅我哋嘅焦慮點樣會嚟嘅咧，咁就係開頭可能就係緊張啦，俾人責備啊，或者甚至乎你自信心啊，好多社交裏邊嘅一啲嘅識到個朋友啊，或者俾人學校蝦呢種咁嘅焦慮，慢慢。令到你的腎上腺咧，你嗰、那個內分泌咧都慢慢影響嘅。呢啲咁嘅，譬如話腎上腺啦，我哋講 adrenaline 啦，佢咁樣一路發放嘅時候，佢有一個叫做化學嘅作用。呢種化學嘅即係混亂啊，或者係分泌嘅唔正常，或者係對器官嘅影響啊，咁我哋係唔知嘅。這個時候就是一種病，但你就覺得自己心理作用，所以我們的中國人社會對於情緒病的確是處得很差。我們說回，如果大學生有70%是這樣的話，那你要想一想，其實是什麼時候開始的呢？不是他大學，不是中學的時候開始，其實是小學的時候開始。那小學是什麼時候開始呢？大概咧，香港嘅幼稚園咧，相對都壓力相對冇咁大，同埋因為當時學校咧就未屬於呢、這、一個當時未有學券制嘅時候咧，咁啊教局就可能個比較俾嘅指引比較少啲啊，比較輕鬆啲啦，冇咁多指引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有多啲自己嘅空間。但係一上到中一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都悲劇就開始嘅。我自己都試過啦，因為成日。對你又講咧，你唔去一啲補習社睇下咧，你睇唔到個現象。咁我自己就試過去好幾間嘅補習社，睇下究竟一年班補習嘅情況。咁我就真係睇到一班咧就係幼稚園，一班就係小學。我睇到幼稚園咧小朋友咧好開心，但一去到中一咧，小一即係小學啊，我見到直情好似兩個班房，一個係天堂同地獄。我見到喺小一嘅補習裏面，大概兩個鐘頭咧，有成6、7個小朋友。咁小朋友咧，其實個個都唔同嘅。咁我見到咧，一個咧好有信心，係做係都有啲笑容嘅嚇。另一個咧
即係揾兩個明顯啲嘅，咁佢做到好緊張，好慢，但係好專注。大概兩個鐘頭之後咧，咁嗰個做好嘅做功課做好啦，咁啊爹哋媽咪嚟接佢啦。另外有個做得慢嘅咧，爹哋媽咪嚟接佢。咁然後就今日點啊？同個老師講，個老師話：咪仲爭少少先做完，佢已經 spend 咗兩個鐘頭喺度。佢話：哦咁啊，爸爸就媽媽就有少少輕微嘅失望。即跟住哦咁啊，咁我哋繼續翻屋企再做啦咁。有冇小朋友當然咧？睇到爹哋媽咪語氣咧，佢就有少，當然相對都有少少失望啦，對自己嘅失望。咁佢就走。如果一個禮拜你補習，當你補習4日或者3日，我唔知，應該咧就4日嘅，應該都即係日日補咧就好普遍。如果翻到去嗱，佢如果4點到6點補習，咁啊翻到屋企食啲嘢，沖個涼。咁然後仲要做埋嗰啲功課喎，當你用多半個鐘頭到9個字，做完之後7點，咁啊8點，當你9點鐘瞓啦，9、10、11、12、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如果你俾到佢個小朋友咧有9個鐘頭咧，你唔好以為好多。基本上咧，佢係基本嘅，一年班嘅小朋友咧，應該瞓10個鐘頭。咁呢啲分睡眠時間咧，其實成人啦，就我哋咁嘅年紀啊，都應該有8個鐘頭。小朋友應該11個鐘頭、10個鐘頭、9個鐘頭，好起碼。但係個現實唔係咯。咁一個小朋友，如果佢面對呢一種咁嘅功課，佢日日都係咁嘅話，佢啲咩結論咧？佢就覺得哇，唔係好對路喎、啊。佢唔會同老豆老母即係講喎，淨係話係有功課啊。佢開頭以為係一日嘅啫，咁跟住原來日日都係咁嘅時候咧，咁佢要適應啦。咁適應嘅時候咧，佢就開始諗下呢個小朋友乜嘢類型咯、啊。咁其實大部分嘅小朋友咧，基本上都係中意玩嘅啊。玩唔係罪惡噶嘛，玩係佢天性嚟嘅，因為通過玩咧，佢可以運動啦，眼嘅接觸啦，手腳嘅平衡啦，咁、其實你唔應該個課室咧，個個人坐咗喺度一行一行，好似十字架豆腐咁，又坐足幾粒鐘，呢、這個係違反小朋友個佢個天性，佢天性就係不斷咁樣行。有好緊要嘅即係點講啊？回應，咁佢喺度學習，咁坐喺度，老師就講，咁然後就俾功課，功課又多，全部都係同佢嘅天性係相違背上，呢、這個小朋友慢慢就有啲即係點講啊？嗰種無形嘅焦慮啊！咁呢種無形焦慮咧，又加上你又有測驗啊、考試啊，同埋功課越嚟越難噶嘛。我哋嘅教育咧就係、以難倒你為主啊嘛。就越嚟越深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學習有少少慢咧，或跟唔到個進度咧，咁啊有啲焦慮啦。咁啊屋企又開始俾啲壓力，所以父母咧，我都希望咧，父母要知道你唔可以走入呢一個咁嘅陷阱裏邊。父母有一個好基本。我有時見到我去到學校同人分享啊，啲家長話佢係咁喎，咁我點算啊咁？如果呢個制度推你個細路仔落去一個類似懸崖，咁唔通你仲幫手擁佢落去咩？你嘅做法就係你起碼一個態度，面對小朋友喺功課嗰個焦慮裏邊咧，我覺得有一個基本嘅態度，我希望同大家家長分享，你就要一種叫做 head up。吃到影師呢，如果他50分合格的話呢，你就不要給他60分了。合格是50分嘛，那你給55分呢就可以了。即是你用一個55分的標準，或者是不斷以升班，或者是不斷以就都叫做 OK 的，就不要自己 好像很驕傲咁啊，我兒子讀書啊，幾多分量。因為你不知道你的兒子呢，佢誒嗰個能力去到邊？個能力去邊咧？就話佢可能考試咁咧，佢其他嘅能力好強，而呢啲其他嘅能力咧，可能對佢將來嗰個成就重大嘅。好簡單，大家你同我都知道啊。細路仔嘅分數對佢哋嘅工作
冇乜幫助。唔係，你話喂唔係喎，考大學有幫助。你捱到先啦，你捱完個小學畢業，再捱個中學畢業之後，考到 DSE 先算啦。如果我未出事嘅話，所以嗱，我就分段啦。我只係今日咧，第一我想同家長講啦嚇，就從呢個大學佢哋嗰個數字睇咧，咁一路一路咯擴散嚟到即係從一個底部啊，大學生我睇翻一年班，咁即係話咧，呢啲咁嘅20%讀到大學嘅學生，佢哋已經係叫成功嘅學生。咁即係個80%讀唔到大學嘅咧，某個程度上面就係叫失敗者咯。咁失敗者佢哋嘅心情、佢哋嘅情緒係咪會比佢哋更加好咧？我就唔係啦，我就唔係咁諗。嗰啲成功一早放棄咗讀書嗰啲後生仔咧，佢可能好啲，因為佢冇進入咗嗰個無止境嘅陷阱裏邊。咁所以我覺得第一步咧，家長，如果你要你個小朋友喺個未來嘅生活裏邊咧，或者係佢唔好俾情緒去困擾咧，第一就要 head up 嘅意思，我再講一次，如果學校要50分合格，係就俾55分。咁除非佢啲生死關頭，我話你55分會留班嘅 ，OK， 咁你諗一諗，即係話會谷多少少。就60分，就唔好啊70分、80分、90分。咁同埋你要穩定，做定啲 research， 去揾一間學校，校長係好嘅，個校長有信心，佢唔用分數嚟判斷你嘅小朋友嗰個學習嘅能力，或者佢用好多另類嘅方法。就算係一個傳統學校裏邊有另類方法咧，我覺得咧你都可以選擇。所以第一個階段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教育咧，就係叫 head up。咁 hea 讀之後咧，唔係淨係 hea 之後咧，仲有另一種嘅方法嘅。咁我就今日咧就到此為止。咁啊，記住 hea 讀，然後跟住點樣 hea 讀係健康嘅咧？咁我再同下一次咧，我仲同大家分享。